哇，歷泥污糟咗喎，使唔使用吸塵機吸下佢先？水晶用完，禮手就劈喺度，唔怪得水晶幫唔到你啦。嗱，水晶係需要消磁淨化同埋充電嘅。嗱，如果咧你想要知道點樣做咧，睇翻我幾千條片啦，佢會幫到你嘅。嗱，有 fans 有問我 Peter Sir 歷泥咧，嗱我啊請咗啦，係啦，咁啊真係幾好用喎。歷泥一般咧，我哋成日有講嘅，佢可以辟邪啦。去負能量啦，穩定屋企嘅磁場啦。咁好啦，佢嘅能量其實會唔會係冇咗咧？會消失咗咧？嚇，雖然話師傅有開光啦，嚇，有陣時佢都覺得會知，咦，可能嗰個力啊係會低咗嗱。咁啊，我想同大家講講有幾個層面嘅。一般嗱，原石我哋擺喺屋企嘅。咁啊，當然啦，嗱，你好多樣日積月累，好多塵，你唔理佢，咪梗係會點講啊？遮蔽咗佢嘅表面嘅能量。一般嚟好似嗱，呢個原石擺喺屋企嘅啦，咁我自己耐唔耐揾啲毛筆咧，我就掃下佢嘅，我就唔會話用嗰啲即係布去抹，因為有陣時佢有啲係有金箔噶嘛。咁嗱，網上亦都有傳言嘅，可以擺旁邊擺啲蜜糖餵下佢啦，或者係擺喺騎樓啊，或者係餵下啲雨水嗱，呢個唔緊要。唔好惹蟻，同埋咧雨水，你餵雨水嗰陣時咧就小心啲即係取啲雨水嗰陣時你淋落去要小心啲嚇。OK， 咁好啦，咁你話 Peter Sir，如果我自己我自己都有帶吊嘴嘅，咁我就耐唔耐咧，我就會用啲咧閃明轉水啦，噴一噴呢個棉花棒啦，咁我就將嗰啲塵埃抹淨佢，抹乾淨佢。嗱，我基本就係咁做，或者手轉點啊？手轉都係啦，揾一啲眼鏡布去抹下佢啦，或者啲罅位啊。其實如果你話擔心嘅唔夠力嘅，咁你可以再攞翻去神壇嗰度，或者我哋有水龍神壇啦，再去過下香火咧，個力就好強晒，唔使擔心。基本上佢個力同埋佢本身佢個能量就好強嘅，所以大家唔需要太過擔心。